咁我幾個小朋友都有做運動啦。咁我大仔咧就玩呢個三項鐵人嘅，咁我細仔同埋個女咧就係踢波嘅。咁啊，大仔咧其實就細個4歲開始已經接觸三項鐵人啦。佢一個月講緊個訓練時數係60-70個鐘。咁我作為父母嘅，基本上我都係每次訓練完就關心佢，你頂唔頂得順啊？咁但係佢都好 firm 咁話俾我聽，我頂得順㗎，我 OK 啊，佢好中意。運動就係你一分耕耘，一分收穫。我好得意啊！即係運動咧，其實一個係唔可以急嘅，因為你急你就會受傷。咁喺香港呢個速食文化底下咧，其實你有運動嘅話咧，俾佢哋覺得啊，原來啲嘢咧唔係一步可以登天嘅。咁好多時佢嗰個情緒就嚟自呢啲諗住一做就有成果嘅呢啲挫敗感。咁運動你俾佢學到咧，呢啲嘢係一步一步嚟，慢慢你就會有成果。咁啊，令到佢呢方面情緒嘅柔韌度咧係高啲咯。我諗唔係淨係小朋友，大人都係需要嘅。咁我諗尤其是係呢一個華人社會啦，其實我哋未必咁容易接納情緒呢樣嘢。可能父母由細到大咧，多人被教導啊，使乜怕，唔好驚啊，唔好喊啊。咁我覺得父母本身自己都要梳理咗自己嘅情緒先。我覺得情緒啊冇對錯嘅，咁只要你嘅行為唔會影響到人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啊好多時我都會行開下咯。如果自己有負面情緒嘅話，咁做運動都係一個好嘅宣泄方法嚟嘅。